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哋轉台前5分鐘啊！我係阿盧啊，我係超仔。咁咧等陣先，開始之前問你一個問題先。係。如果我聽日變咗做一條蟲，你會唔會繼續同我做朋友？我會啊，我訓練有素啊，呢啲問題。哇！無論你邊條蟲邊條龍，到我都會繼續同你做朋友嘅。哇！咁都俾你兜到啊！竟然，你以為你唔識打添呢啲求生本呢啲能？一定係求生欲 max 㗎啦。咁訓練有素咁今日我哋咧就嚟講下呢一個男女朋友嘅迷惑行為。迷惑行為有啲咩迷惑行為啊？你啱啱我阿媽，你啱啱呢句已經係有少少迷惑行為啦。我係咩？我好中意問嘅。你好中意問嘅。係啊。哇！估唔到你咁煩。即係咁講。嚇！唔係即係你問呢個問題咧，即係啲咩？你有幾多個 percent 中意？係啊，你中唔中意？你係咯。你有幾多 percent 中意我？你有幾多 percent 仲想繼續同我做呢個 podcast？我係100%咯。我點解係100%？唔係99.9%，唔係100%。你想99.9%，即係你係唔想同我做 podcast 嘅。哇！我俾你打翻轉頭先。一定係要啊！咁今日我哋就係要討論呢一啲嘅迷惑行為，即係可能喺拍拖期間，究竟有啲乜嘢會令大家覺得即係哇，佢想點啊？係有少少問號。佢想點樣啫？不理解係啦。不理解嘅問題。咁其實你講下先啦，你好似好多分享。喂，唔係好多。係啊，冷靜呢啲。係啦，我而家咧，即係我係有少少自身分享啦，即係一個迷惑行為。咁就係即係我女朋友咧。我真係玩命啦，即你真係玩命，我玩命啦，即係而家啱啱講咧，求生欲 max 之後再玩命，真係女朋友唔好聽，係啊，女朋友唔好聽，聽到呢度真係撳個退出，走先，真係，即係我原本以為咧女仔係會比較乾淨啲啊，即係大家傳統印象係咪？咁跟住咧，但係原來有啲女仔咧，即係翻到屋企咧就直接唔沖涼，直接唔換衫就咁攤喺張床度咁樣，即係我女朋友係會咁樣咯，有時因為太攰咧，佢就會好攰就一夜攤喺張床度，即係由屋企出面喺街度啦咁樣。咁我自己咧就因為由細到大，我媽都係逼我換衫啊，咁可能有少少根深蒂固咗。就我翻到屋企一定係換衫，或者上床之前一定要沖涼嘅。我都係。係啦，我都係一定要。assemble。真係即係係咪有潔癖咧？可以話係咯，少少潔癖咁樣。我係即係着完出街嘅衫咯，係連房都唔會入咯。係啊，我都係喎，我一定係要換翻自己嘅即係睡衫我係未沖涼之前，唯一去嘅地方就係一係食飯嘅飯台，一係就廁所。哇，係 exactly。其他地方我係唔會去，因為覺得自己好污糟，我唔會去掂其他嘅嘢。Same。但係兩個男仔係有啲咩睇法？係咪有少少？同埋其實一般嘅睇法係真係嘅，因為即係我都有朋友嘅女朋友啦，係咁樣嘅，即係可能佢翻到屋企太攰就直接瞓着咗咯。係啦，即係佢係連即係可能係連 message 都唔覆嗰隻咧，就直接攤啦，哇！直接瞓着咗，瞓到第二朝就哇，原來自己連出糧又未沖啦 ，con 又未除啦，妝又未落啦，就瞓着咗。哇！但其實我覺得係因為即係佢哋太攰嘅問題。係啦 exactly 就係我女朋友個 case 咯，佢就係太攰啦。可能我朋友個女朋友就係你啊。你啲朋友就是我朋友就是你咯，係。我覺得你一個朋友啫嘛。我講嘅全部都係你嚟嘅。哇！你好癲啊！即係之前嘅集數講嘅朋友，全部都係你嘅安慰嚟㗎。我已經唔記得咗我哋講咗啲咩啦，雖然，但係大家可以翻去聽下，究竟佢做過啲咩？大鑊。但係咯，即係翻嚟呢個話題咧，就係我女朋友就係會上床就會瞓着，有時太攰啦，佢真係，即係佢就已經瞓着咗。去到第二日咧，但係一朝早佢就會起身沖涼啦，即係梳洗翻嘅。跟住我有一次咧，就係同佢去澳洲旅行啦。咁你都知道我係有呢個潔癖咁樣噶，咁所以旅行完咗咧，通常我一翻到去都係會即刻沖涼先啦，即係唔會上張床度咁
咁樣，即係或者要換衫先啦，起碼咁樣。咁但係咧有一晚咧，即係因為佢晚晚即係基本上翻到去佢都係直接好攰啊，跟住喺床度咧佢諗住瞌一陣啦，跟住結果佢就會瞓着咗啦，跟住就會到第二朝醒咗佢先去沖涼咁樣。咁跟住咧我見佢點解？因為次次咧都係我比較辛苦咁去沖涼啦，跟住出到嚟見到佢瞓得咁冧咧，跟住我見到佢。但係你會唔會打醒佢或者係？我唔會啊，因為我見佢瞓得咁冧，我就算啦咁樣。同埋有少少酒店咧，即係唔係自己張床咁算啦咁樣。但係你哋瞓埋係我哋同一張床嘅。跟住，但係我想講咧，有一晚咧，我就見到佢瞓到咁舒服嘅，點解？跟住我都諗住 ，if you cannot beat them，再 them。跟住我就諗住同佢一齊試下咁樣攤下咁樣啦。點知我發現真係好舒服。一攤咧，我同佢一齊又係唔沖涼咧，咩都唔做，翻到去哇！原來唔使做任何嘢，唔使交任何嘢，直接攤喺度就可以好舒服咁樣瞓着。係啊，有少少俾佢改變咗，竟然係愛上咗呢種感覺。係啊，但係僅限旅行咯。即係如果係我自己張床咧，我都係唔會俾呢件事發生。我想翻我張床先咁樣，哇！你係會即刻打我？我會打你噶啦，係拉出嚟噶啦，即係毒打毆打。咁其實點解會講到呢個話題咧？因為我 IG 度睇到條片就話有個女友嘅迷惑行為，咁佢有幾點嘅。第一點就係遲到1個鐘或以上，咁同埋咧佢去到嘅時候咧，即係佢一開始慢慢咁樣行，最後咧就最後係慢跑做下樣咁樣去到啦，跟住仲要心虛咁樣笑下。哇！呢個係咪呢個係咪統一嘅女朋友迷惑行為啊？我又自爆又玩命啦！我女朋友都係有少少呢個你女朋友唔喺度聽，應該聽唔到噶，離開咗你，都係有少少呢個遲到問題嘅，即係喺呢方面。但係我自己本人就唔係好着重遲到嘅，所以我 OK 嘅，即係對我嚟講唔算好迷惑。但係我的確係有少少唔理解，就係點解即約咗呢個時間先會遲到？有時係可能遲1個鐘起跳喎，最多係個尺度有啲大咧，即係遲1個鐘咁樣。可能都係即係好似之前咁樣講咯，即係可能係要溝通咯，即係雖然我都有咁嘅情況嘅，咁但係其實有陣時係都 OK 去等嘅，咁或者係下次你去約嘅時候，你可以特登約早半個鐘或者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咯，就係你自己約3點咧，就其實我自己3點半先會出現嘅咁樣。呢個我都用過呢個方法。係啊，但係其實係唔 work 嘅，因為其實我係嗰啲好中意早到嘅人嚟嘅。係啊，我係好中意比準時到仲早到，可能半個鐘到15分鐘嘅人嚟嘅。睇對方係邊個咯？如果對方都係準時，我都會準時。因為我自己即係可能係即係如果遲到嘅話，咁我都可以有其他嘢做下。我會自己安排一啲即係可能可以自己行嘅位置啊。唔係喎，我會自己去行商場咯，或者係自己去食個早餐先咯，慢慢食。咁就可以。即係所以都喺呢段等待嘅時間嚟講，都即係我係唔太在意究竟係咪遲到或者唔遲到，咁所以都 OK 嘅，for 我嚟講。OK。係咯。咁跟住之後，其實即係去到第二點啦，就係佢話係假民主喎。係。即係佢會問你，喂，你想食啲咩啊？咁樣。跟住就答日本嘢。日本嘢。係咯。泰國嘢。係咯，泰國嘢。喂，呢個完全係。係，你跟住繼續講。但係咧，我見到留言有一個好好笑，佢話佢肯講想食咩已經謝天謝地，你仲想點啊？佢話真係，哇！睇嚟大家都被 train 到有啲，因為有時咧，個女仔自己心入面都冇個答案，跟住佢就係要你講到中咧，真係想食呢個啦咁樣。咁所以就去食。係啦。咁嗱，不過呢個我女朋友係冇呢個。因為我見過咧，之前有個 views 啊，好好笑嘅，佢就話。即係外國嘅，佢就咧喺個車，即係佢車女朋友去食嘢啦。跟住之後咧，其實佢冇諗食啲咩嘅。佢就話：我唔知有冇睇過啦。即係佢就話我今日會帶你去食你好想食好耐嘅嘢。跟住之後咧就話：你估下係啲咩？你估下係邊間咁樣？跟住佢就話：唔係嗰間啊嘛，唔係。嗰個女朋友就會答：唔係嗰間啊。跟住之後冇錯，就係呢間啦。我就係帶你去呢間。呢個係非常好嘅破解方法，真係喎！即係我覺得
即係呢樣嘢其實係大家都應該要有共識嘅。咁好在即係可能喺我自己嘅經歷啊，咁其實以往都會即係可能係好明白咁溝通大家想食啲咩或者攤出嚟講嘅。咁所以我都冇遇過呢個假民主嘅行為嘅。係，我都未遇過。係啊，咁佢講到其實睇呢一方其實係第三個啦，第三個嘅迷惑行為咧就係你碗嘢好食啲。即係點樣咧？係即係男朋友碗嘢好食啲，即係嗌完嘢，即係嗌完嘢食之後咧，就係咁食男朋友個碗啊。係啊。哦，咁佢自己個碗咧？佢自己嗰碗咪夾兩下咯。哦，夾兩下。即係可能有食自己嗰碗嘅，但係會瘋狂夾哦對方嘅。係咪因為嚟到咗之後發現，喂，點解你個碗好食啲？好似吸引啲。係啊，跟住就係咁夾你個碗。咁我未試過呢個，未經歷過呢個情景喎，反而。因為通常我哋叫完就係自己食自己嗰個，就我哇咁獨立嘅你哋。係啊，我哋會試下對方嘅。如果我覺得幾好食咧，係可能我都會話食多啲，跟住佢都會俾多啲我食咁樣咯。因為通常我嘅方法咧就係即係可能喺嗌嘢食嘅時候就會揀，即係問下哦你想試啲咩咁，就會嗌啲嘢一齊 share 咯。係 share 係最好嘅，真係最好嘅辦法。咁就唔會可能你想食啲咩，但係佢又想食嘅時候，佢又爭你嗰碗嚟食，即係佢自己嗌咗可能。但係點解佢哋會原本唔嗌自己想食？係咯，即係原本佢嗌嗰樣嘢，理論上佢應該係想食多啲噶嘛。係咯，點解嘅？我係咪要帶？我哋兩個喺兩個男人喺度猜度猜哇！大家女仔唔好打我哋，或者女仔知道答案嘅話，可以同我哋講下。係冇錯。究竟點解即係會中意食？哦，我知啦。係咪因為有另一半嘅口水就特別好食啲？可能係嘛？你好新潮啊！呢個理論好新奇。新潮理論啊，係咁樣，即係有愛係好食啲噶嘛。哦，呢個一定係啦。真係有愛嘅嘢好食啲嘅，所以你食過我都想食。哇！問號嚇咩啊？唔係嘅咩？唔係，我以為你講過你係我啊。係啊，係冇嘢。我點會想食你食過嘅？真係我都愛咗。跟住去到第四個咧，佢就話係第一啖一定要俾佢先，一定要俾女朋友先。一定要俾女朋友先。我會喎。因為好似第一啖係比較重要咧。頭啖湯。係啦，飲咗頭啖湯咁樣就俾佢飲先啦，咁樣。咩理論嚟嘅頭啖湯？同埋好似會想對方幸福啲啊嘛，即係想佢好似食得好啲咁，就試咗第一啖冇被破壞咁樣俾佢。其實我嘅諗法啦，就係因為我嘅一般係有潔癖嘅。係。咁其實我係唔想，即係佢覺得我咬過唔衞生。係。咁所以通常我會第一啖俾佢先，因為我冇口水病嘅。咁所以我係對於男女朋友佢都接受唔到。呢樣嘢係 OK 嘅。我唔知啦，冇問過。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 OK 嘅。咁所以我就會俾佢試咗第一啖先咯。因為通常就係我未咬過嘅嘢嘛，同埋我未食過嘅，或者係即係我唔知係咪以前屋企都有教過啦，即係可能未食過嘅嘢問咗人食唔食先。我係咁樣噶。我細個嘅時候，你有冇類似嘅嘢？我冇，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屋企人係會同我講話，即係人哋冇得食嘅嘢，你食嘅嘢就會要問下人哋想唔想食先，或者係 share 俾人食先至可以自己咬咯。我係咁樣。但係有咩情況係會用到呢個？咩情況？即係屋企食嘢。係啊，你屋企食嘢嘅時候，你好難，你點會點樣有啲情況係人哋冇得食？因為大家都係聚埋一齊食嗰碟餸。都唔係嘅，有可能係即係我買咗啲蛋糕翻嚟，但係我攞4隻味。O.K. 即係可能我揀咗呢隻味，但係我屋企人揀第二隻味嘅話，咁我要問佢食唔食，試唔試下咯。因為我未咬過，出於即係可能衞生又好，禮貌又好，都要問下先。O.K.
合理嘅，好價格係嘛？突然之間覺得真係，突然之間覺得哇咁有家教嘅，真係喎。好。好，咁其實仲有啲乜嘢？即係頭先我一開始講嘅個問題都係其中一個啦。係咯，即係問一啲好刁鑽嘅問題。你有聽過點？有冇聽過？哇！你問我，唔係你我都好有冇聽或者經聽個 friend 咯？唔係我聽，咪都係啲好經典咯。咩？嗯我同阿媽跌落水，你會救邊個啊？咁樣係我唔識游水咯，會答。真係有好多破解之道，呢條太經典，因為俾人玩爛咗啦已經。應該係話岸邊有兩個水泡，我掉晒落去，因為我唔識游水，我落去只會要人哋救多一條命咁樣。真係仲有㗎，仲有就係啊！如果我聽日頭先我問嗰個咯，如果我聽日表一條係啦，你仲會繼續中意？真係哇！我你心諗會點答？咩問題？你會點答？我梗係咩都唔係，我梗係答會啦。無論你點到點，我都會中意你㗎。你唔好咁含情脈脈望住我先。我都唔想，我都而家有陣嘔心嘅感覺。其實咧呢一題好好笑嘅，我聽過咧就話有人咧就會答，有人就會答啦。佢就話：我會將你捧喺手心，變成我嘅手心蟲，手心入面嘅蟲，跟住會瘋狂咁錫你。OK，呢個幾有創意啊！我覺得好好笑啊！有啲答案話會擺落自己個衫袋入面咯。跟住跟住佢就話：哇！你變到咁細粒，我就可以好好咁收藏你嘅。哇！呢啲係嗰啲滿分答案，滿分答案佳作，真係佳作。 100分，俾 OK，埋100分。真係。咁你仲有冇聽過啲咩好迷惑或者不解嘅行為？迷惑係有少少就係即係通常啲女仔咧會比較中意係咬男朋友咁樣，即係我係好少比較聽男仔會咬女朋友咁樣，即係通常係手啊手臂咁樣。嗯，通常都會聽到哇女朋友會咬，即係唔係大咬撕爛咁樣咬啦，但係佢會輕輕咬。哇！我諗起喪屍橋段啊，哇！諗到撕咬啲肉落嚟，係你嘅叫聲幾咩幾喪屍幾啊？喪屍，哇！歡迎揾我去扮喪屍。真係。跟住但係係咯，但係我又唔知呢個係佢哋獲得安全感嘅方式係咪？但我記得我見過啦，我見過咧係有一個解釋嘅，係即係佢就係話點解會咬人咧？咁其實喺愛情心理學上面啦，即係我睇過啲突然間 IG 好 post 啊，咁佢就話其實係一種表達親密嘅方式嚟嘅。佢就話其實係咬你咧係代表對你嘅依戀，我覺得好似啲貓咬人咁咯。哦 OK， 好似啲貓咬人係有個依戀喺度，但係男仔係比較少做呢樣嘢，即係女仔係比較多呢方面嘅需求。我會做㗎有時。哦，你都會㗎，即係你會嘅。我會有時可能咬下佢咯。OK，點解變咗我先係女仔嗰方面嘅開始？真係，我即係你原來係可以理解到嘅。嚇，理解到嘅，好即係我都會成日，即係好似頭先問題咁樣。其實我成日好整蠱作怪咁樣去問我女朋友咯，即係話哇，你有幾多個 percent 中意我啊？你仲中唔中意我？你今日中唔？唔係，但係如果佢亂答啲答案咧，你會唔會嬲啊？佢會話我好煩，好煩啊！問完未啊？反而佢唔係問呢啲問題嘅人咯，反而我先係問。係咯，反而你先係喎。係啊，我先係問呢個問題嘅人。但係如果我變咗隻蜜蜂，你會唔會仲中意中意我？我同佢講。係喎，其實係咩心態啊？即係你問呢啲問題咧，係想佢點樣答你啊？其實我係想整蠱佢。哦，你想整蠱佢嘅，即係其實原來係整蠱心態。我係整蠱心態咯。OK，即係如果我冇 expect 過啲咩答案，我淨係整蠱嘅心態。即係我亂作啲答案，鳩答啲答案咧咁樣。例如咧，唔知啊，即係我而家一時間諗唔到。我想拍死你。咁啊唔會啊，但係如果我又我會即刻拍死你。係咯，認啲。如果我變咗隻蚊，你仲會唔會繼續中意我？一時間諗唔到，蚊吸血，即係你唔知諗唔到，暫時。如果我同你，我諗到一個好邪嘅問係題。如果我同你聽運喺荒島，但係我係一隻豬嚟，你會唔會食咗我啊？呢個好癲啊！你會點？我梗係唔係？如果你變，我就梗係唔會食啦。
等陣先，你係同邊個講先？呢個對象，對象，你冷靜啲先。對象同邊個講先？你另一半啊嘛，係啊，唔係唔係你。好啦，咁回歸正傳，係回歸正傳其實其實啱啱咧就講講咗好多女性迷惑行為啦。但係其實我哋兩個男仔喺度講咁多女性迷惑行為咧，我覺得都係有啲偏頗啊，係有啲淨係偏頗啦講女性。但係我哋一定要講翻啲男性，同埋係啊 share 翻我哋嘅角度，即係我哋從男性出發，會有啲咩嘅睇法咧？對呢啲行為係咯，跟住其中一樣就係行下街咧，投籃、射籃，即係就做係啦，超咁樣模仿籃球嘅動作。哇！但係呢個係咪其實係即係一啲好中意打籃球嘅男仔先會做嘅嘢咧？其實都係嘅，但係因為籃球本身都大眾啊，我有個 friend 就係會咁樣咯，即係佢會行下咧，佢突然間射一射籃。但係我真係未見過喺街上面有人咁，真係會有人咁樣做嘅。有，我有 friend 係會咁。但我真係未見過喺街上面會有人無端端行下運球，運球就運球之後再射，唔係空氣投籃。等緊車啊，或者得閒冇嘢做咧，等緊有時佢就會有少少手痕咁樣，就會喺度舉高雙手，跟住喺度射籃咁樣。我其實呢個我都係唔 get。你唔 get 嘅，我 get 喎，反而你 get 點解你係偏向女仔嗰邊嘅？你係唔通你係唔係？唔通我係女仔？唔係，但係我係 get 嘅喎，因為你好中意嗰樣運動或者點咧，即係有時太得閒，之後等緊車冇嘢做咧，你會突然間諗到，跟住個手咧就會突然間諗翻起可能係哇，尋日個比賽啊或者點樣，跟住我應該咁樣投。係啊，跟住突然間就會諗到，咁樣射咁樣，或者會突然間好手痕啊，就想做一個動作出嚟咁樣，因為你太中意呢樣活動咧，突然間突然間 pop up 出嚟。我突然間諗到樣好笑嘅嘢，但係你佢會打我。你上一集唔係話你好中意打波腳咩？係啊，咁你打啫嘛？唔係你打啫會唔會打波腳？自己喺度模擬手啊？會唔會啊？呢個唔得，呢個太白卡啦，呢個太白卡啦，真係。但係咧，我係會搭下車，我會練吉他嘅。喂，係咯，咪可能有少少似咯，呢個就即係我會聽到某一首歌，即係可能我識彈嘅，又或者係我聽到佢點樣彈嘅，係咯，我就會有一個吉他嘅手法咯。即係我會自己，即係我唔知人哋睇唔睇到啦，但係我會自己手口喐下咁樣咯。OK，即係我覺得我理解到呢個嘅，但係佢係咪真係同籃球一樣咧？我就真係唔知啊。真係唔知，但係我籃球我深刻係理解到，即係男性嘅角度出發，就係因為平因為係比較中意咯，就係比較中意呢樣嘢，所以突然間諗到咧，又好得閒嘅時候，即係等車冇嘢做嘅時候咧，哇就會想投一射一射咁樣，係自己幻想下射籃咁樣，係哇！第一個我係 get 唔到嘅。OK，咁仲有第二個就係我哋無端端會職業病上身。我見好多女仔都會投訴呢個，即係可能喺街上面見到啲我同你職業相關嘅嘢，係咁就會無端端好似專家上身咁喺度解釋，或者係平時你有研究開嗰樣嘢嘅，就會想 show off 下啊嘛。真係，我係有少少嘅，其實呢個可以認個小獎先，係咪？係啊，我冇事例，即係好 specific 嘅事例又即係可能行下見到，因為我係 programming 啊咁樣噶嘛，跟住有時行下咧見到可能哇港鐵個 mon 壞咗喎，跟住有個點樣 program 佢咧？係啊，有個咪即係有個 warning 彈咗出嚟咁嘛。要打呢個曲啦，跟住之後就打呢個，哇咁就搞掂啦！咁蠢嘅一班友，我又唔會咁樣，但係我會話我笑嗰個嘢啦喺度。但係呢個係比較 inside joke 咯，即係我見到佢某個 warning 咧，或者用緊好舊嘅 system 咧，跟住我就會話我明白，跟住我會覺得哇，仲喺度用啲咁舊嘅嘢，跟住有啲咁嘅，跟住就會同女朋友係啊，就喺度講咁樣，但係佢又唔 get 㗎，因為佢唔知啊嘛，跟住佢即係睬你質素。係咪？但係我女朋友係會好提供情緒價值俾我。佢會點講？即係佢會話哦係啊，即係跟住佢話哇好勁啊，唔係跟住佢話好敷衍回答多呢個，哇好勁啊，係咪？唔係佢語氣唔係好似你咁嬲打，如果係我都會咁樣講，唔係好似你咁嬲打。我嬲打。如果你同我講，我會話哇係我
哦，你都真係好敷衍啊！你呢個就真係，你呢個真係好敷衍。我會咁樣答咧。佢會加多啲嘢，即係哇好勁喎咁樣，跟住即係真係你先知啊咁樣，即係咁樣類似呢啲咯。即係可能男仔可能喺呢方面就係想要少少，其實又唔話 show off 嘅。其實我係見到咧，即係需要人哋認同，係需要人認同咯。跟住見到我會有興趣。唔代表普遍男性嘅諗法喎，係我哋兩個嘅意見。我嘅意見啦，即係咁樣俾大家做參考下。係啦，冇錯。同埋即係可能喺即係行下街會見到啲有冇啲即係可能係你識嘅嘢，你識例如係日文係啦，因為我又有學日文嘅，即係有時喺街度見到咧，即係我又會讀出嚟咯，即係讀句嘢出嚟咁樣。我呢個有試過，因為咧有啲日文嘅文法係有錯誤嘅。哇！真係，即係香港廣告啦，又或者係巴士車身 slogan 嗰啲咧，係會有錯誤嘅。係啊，錯誤文法係啊，咁就會好攞出嚟笑啦，又係。佢讀錯咗，係啊，佢寫錯咗。係啊，好多噶，因為佢哋係啊，香港唔識分咧。我見過有個壽司鋪咧，原本壽司日文係 sushi 噶嘛，跟住佢有個好似嘅日文字，有隻日文嚟講就變咗 juicy 變咗，跟住我見到咧又覺得好搞笑喎。跟住就會講下。係啊，跟住又會講下啊嘛。但係其實即係好多呢啲咁樣迷惑行為啦，即係有啲某部分嘅迷惑行為喺即係可能喺大家相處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問題，或者係即係會令大家感情破裂。咁誇張嚇，感情即係會有啲感情疑難出現。有少少啦，即係有時會有啲不解咯。其實都可能係因為個人嘅習慣，會唔會咧？即係點？即係可能係例如係即係遲到咁樣。係咯，好似遲到咁樣，即係可能係因為遲到你平時係即係可能你平時住得近，你翻工嗰度近，咁所以你就會遲到就變咗習慣。OK，跟住我覺得其實都會嘅。其實好似有啲人遲到係因為佢唔分男女朋友啊嘛，即係有啲即係女仔就會話：哎呀，就係因為化妝啊，要打扮啊咁樣，所以我就要好多時間。咁但係男仔遲到其實都有冇咧？有冇試過咧？唔知，通常聽開都係女仔遲到。唔係通常男仔同女仔出街嘅時候都點都會早到咯，即係因為好多網上面嘅教授方法，又或者係一啲言論都係話：哇，男仔一定要比女仔早到。咁所以通常啲人都係會係咪啊？都係嘅，但係變咗男女朋友咪冇咁拘謹啦，就即係本性暴露。其實咪嗰個人本性，因為好似其實定係即係嗰個人本性，就算佢唔係男女朋友，佢同啲 friend 出嚟，佢都會遲到嘅。有機會係咯，咁所以佢咪會遲到。因為可能係即係可能係佢真係要用咁多時間去 prepare 係咯成件事咁樣咯。係咯，咁所以佢就會真係遲到咗。咁可能呢個就係佢本身嘅原因，而唔係佢想遲到咁耐，而係佢想好精心咁準備去見你，所以先至會遲到咁耐。係咯，可能會係咁。係咯，仲有另一個嘅其實就係send 咗 message， 但係好耐都唔覆。係啦，呢個係一個網上睇到嘅 case 嚟嘅，就係男方啦或者女方啦，即係呢個迷惑行為嘅，純粹係就冇分男女嘅，就係你 send 咗 message，可能喺 WhatsApp 啊咁樣 send 咗俾佢，咁跟住咧佢好耐唔覆你，或者可能6個鐘8個鐘都唔覆你，但係咧你見到佢會 po IG story 喎，跟住佢又會睇到你 po 嘅 IG story 喎，跟住又見到佢係咁用 IG 喺度睇嘢，咁但係佢就係唔覆你嘅 message 咯。咁呢個就係有少少，點解咧？即係你好似喺度睇 IG，應該係比較得閒先會喺度睇啦。咁但係你又唔覆我咁樣，就會有少少受傷嘅感覺，係咪會有少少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頭先咁樣睇個人習慣，即係可能佢真係有嘢做嘅時候，咁但係佢就即係可能對方真係好多嘢做啊，或者係真係好忙去做唔同嘅嘢，咁但係喺唔同嘅時候，其實佢都即係好想覆你 message 嘅。哇，其實我講緊啲咩？我兜到好遠添。其實佢係即係可能真係有要事要做，所以先至 miss 咗你 message。我覺得，會唔會咧？但係如果係持續咧，即係佢哋定係佢哋，即係可能
每日都係你朝早 send 俾佢，跟住佢可能凌晨先覆翻你。咁我冇。哇！咁樣仲叫男女朋友咩？係咯，即係晚上先覆你。咁叫朋友啦吧？咁你又點睇咧？我都會覺得係朋友咯，因為係咯，我覺得如果係男女朋友咧，應該會好想分享大家嘅生活啊，應該會好主動咁喺度傾。係啊，即係會在意嘅話就會好，即係我見到一個 post 係好有趣嘅，佢係講緊如果係在意嘅話，佢就會 share。係咯，佢就會 share 你自己做緊啲咩嘅嘢咯。咁其實都認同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即係可能真係會有時唔記得咗啊。呢個都係，有時我都會嘅。如果嗰日太忙咧，其實可能真係夜都晚哇真係好攰， 10個鐘先會覆到咁樣。係真係好攰，好攰嘅時候就唔好想覆 message 嘅時候就會攤喺度唔覆咯。都係嘅。或者係真係哇攰到直接瞓着咗，好似頭先你講嘅 case。即係哇！直接攤喺度瞓着咗，連出糧都冇沖，都唔好話點樣覆你 message。我諗起一個好好笑嘅嘢，就係佢講緊話咩？你嘅呢個唔係男女朋友啦，佢就話咩 crush 嚟嘅 crush 咧就話我一翻到屋企就瞓着咗，跟住之後佢有人拍條片，一翻到嘅閂門嗰下，瞓低咗，瞓着咗啦已經。我明你講咩，或者係沖涼沖咗幾百年。係啊，我沖涼師妹沖涼沖咗幾百年，仲未甩皮出嚟。呢個喺樓巴下就講好多笑，即係可能係一啲 crush 或者係你中意嘅對象一啲好奇怪嘅對話，又或者係係咯行為啊對話。係咯，但係呢集主要講下女朋友男朋友嘅迷惑行為。咁其實仲有一個女朋友嘅迷惑行為，我一直都諗唔到點解。請講。就係點解女仔比男仔更加中意睇女仔？哇！呢個真係喎，即係通常男仔係唔會欣賞男仔喎，反而女仔咧就會，即係就靚女咧，啲女仔都會一齊睇埋一份啊咁樣欣賞。係即係反而喺街上面啦，你見到啲男仔，即係我啦，我唔知你係咪啦，即係我係唔會周圍睇嘅，即係唔會周圍睇女仔嘅。但係咧女朋友就好中意周圍睇咯，即係佢見到靚女就哇有靚女啊！咁分前面有個靚女咁分嘅你哋，即係佢會喺度漏你睇女。但係如果你真係睇咧，會唔會陷阱睇你啊？陷阱 cut set 我真係唔知喎，我真係唔知，因為我冇望，我真係冇望過。我眼裏面除咗我女朋友之外，我其他嘢都冇望過。你都係求生欲 mass 嘅。咩求生欲 mass？我呢個係真心話嚟嘅。OK，收到你。其實仲有另一樣嘢我好好奇㗎，點解即係女仔嘅化妝品係好多色號㗎嘛？係啊，即係我又諗起有個男女嘅色號對照表啊，即係咩男仔咧呢個就係紅色啦，跟住佢另一邊咧就係分勁多格，咩深紅、淺紅、咩粉紅、乜紅乜紅咁樣。係啊，跟住我覺得哇，係咯，好搞笑我就覺得。因為佢係有唔同色，我有冇試過俾女朋友畫手咧做調色板？有喎，揀唇膏。有喎，我有試過。跟住之後畫落喂。係啊，呢隻色一模一樣，全部都有咩分別啊？係啊，即係咯，跟住佢就會問你，你覺得邊隻色啱我多啲啊？我又諗起另一個問題，我今日有咩唔同啊？係啊，冇錯啊！我今日有咩唔同？呢個真係哇，真係你會點樣破解？世紀大難題。你會點樣破解啊？哇，今日有咩唔同？睇下嗰日望唔望到咯，我即刻。會望佢眼啦、頭髮，通常都係頭髮剪咗，或者眼化啲咩妝。總之係通常係個頭會有啲唔同嘅，我就會瘋狂。可能係個頭髮唔同啦，係啦，可能係佢用嘅唇膏唔同咗啦，唇膏色號唔同，係啦，眼影色號唔同，係或者香水轉咗，係眼線，係眼線都有機會係嘅，眼睫好多唔同咗，我會即刻喺度 scan 咯，唔同咗啦，係啊，眼眉毛畫嘅線唔同咗啦，胭脂紅化啦。粉底有冇搽？真係哇！頭髮有冇捲起啦？有冇綁起啦？條劉海有冇梳啦？有冇裝起啦？即係有機會係左音變右音，好多分，好係啊，真係好可以好多轉變咯。呢啲真係解答唔到一時之間，真係要平時要觀察多啲。真係。其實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女朋友即係唔算迷惑行為嘅，就係佢哋通常戴帽啦。女仔通常戴帽咧，即係代表你知代表咩啊？係講咩？你講咯。你唔知㗎？我唔知啊。戴帽。女仔戴帽通常係代表佢前一晚冇洗頭，所以佢就要戴帽。
哦，真係我真係唔知喎呢個。或者佢要造型咯，即係有兩個 purpose 嘅，一個就係佢真係嗰日想戴帽，另一個就係佢嗰日冇洗頭，太臭咁樣。係佢驚個頭有啲油，所以就要遮住佢咯咁樣咯。但係大家可以糾正我嘅，我唔知係咪真係咁多位女性，如果女性聽眾聽到咧，如果有糾正，係歡迎喺下面留言。係啊，咁我哋今集嘅迷惑行為都差唔多啦。咁其實主要都係即係兩性之間點樣去到大家溝通嘅啫。即係你係好中意包底喎，即係最尾就會出嚟有公道包翻底咁樣。梗係要戴翻個頭盔啦！真係，我覺得咧，我哋呢集咧，好似講得比較多咩女性迷惑行為，但係男性迷惑行為咧，好似就係因為我哋係男性啊嘛，我哋唔知道有啲咩。係因為我哋唔知有啲咩迷惑行為，可能我哋做咗出嚟，哇！但係我哋覺得係啱嘅。係啦，我哋就唔知自己係迷惑緊咯。係咯，所以如果大家女性對於自己男朋友或者係男仔有啲咩迷惑行為係覺得好哇，你喺度做緊咩啊？係啊！哇，你想點啊？咁樣嘅嘢嘅時候，其實即係歡迎大家留言可以。我哋會解答。我哋下一集可能揾一啲時間解答，幫大家解答一下究竟哇佢哋做緊啲咩咧，或者係呢個係咩意思咧咁樣，或者係大家有啲乜嘢，即係我覺得情侶之間大家我又要包底啦，大家情侶之間有啲咩其實都係互相溝通咗先嘅。講經歪人啊！係繼續。我唔係講經，呢個係真嘅，即係攤出嚟講好啲嘅。咁同埋要理解埋佢背後想點咯，即係可能有陣時，你空氣投籃，係啊，空氣投籃會好幼稚啊，喺度冇啦，我都覺得好幼稚，唔知做乜好鉗咁樣，好幼稚好鉗啊！唔係我係唔係好中意打籃球，所以我係唔會空氣投籃，但係我理解到嘅係喺背後就係因為佢好中意呢樣嘢嘅，咁所以佢先會咁樣做嘅，咁所以喺呢啲背後係咪一定會有一啲原因會係咁做嘅，所以大家都要理解多啲另一半。係咯，咁我哋今集都差唔多嘅。咁如果大家下一集想我哋講啲咩，或者係有啲乜嘢想我哋去講嘅話，都可以喺 IG 度留言啦，或者係我哋 YouTube 留言都得嘅。咁我哋有陣時都會喺 IG Story 度啦，都會有一啲投票啊，又或者係問答嘅題目嘅。咁大家都可以留下言，可以想我哋下集討論啲咩咁樣啦。咁好多謝大家支持，如果聽到呢度嘅話，聽到呢度真係好多謝大家，真係好多謝大家。咁我哋會繼續做落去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我係 Chill 仔。好啦，大家拜拜。拜拜。